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上環送貨中心，試下呢間名谷泰粵式嘅粉麵店，我哋試下佢裏頭啲嘢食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！我哋 ready，高啦入去。上環信德中心2樓270號鋪。首先我哋門口叫完餐之後呢，俾完錢，佢會俾個接收器我哋，到有餐時候就會響機㗎啦。我哋入到場裏頭睇呢，嗰個環境呢係非常之寬敞㗎，有好多嘅長台啊、梳化台啊，咁其實一次過呢都可以坐到60-70個人以上嘅，咁地方真係好寬敞嘅。因為今朝我係11點零鐘去，所以暫時送工唔係咁多人。好啦，接收器響咗啦，我出嚟攞咗餐先。好啦，叫咗個午餐肉湯出前一丁炒蛋牛油多士再加凍咖啡47蚊。另一個就雞絲雜肉湯米粉配埋凍檸茶就47蚊。嗰個雜肉湯米粉都好味喎，個米粉唔腍，個湯都好清清甜甜。咁另外試埋佢個雜肉呢，佢個雜肉味都非常之好食嘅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咗一間名谷嘅泰粵式粉麵餐廳啦。咁其實佢嘅朝頭早餐都好多特色嘅喎，佢有泰式嘅食物啦，有越南嘅粉麵啦，亦都有啲西式嘅早餐嘅。咁暫時縱觀人流咧都唔係咁多嘅，因為已經可能個時間唔係啱啱開工時間啦。咁而佢晏晝嗰個人流咧真係好多，因為我試過喺度食嘢啦，好逼㗎。除非你買外賣啦，但係如果夜晚時段嚟食嘢咧，都坐得舒服㗎，因為夜晚呢度就唔會有咁多人幫襯。咁大家不妨考慮下，就喺夜晚嚟食咧，就會坐得更加舒服啦。佢會因應唔同嘅時段有唔同嘅餐牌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大家亦都可以掃佢嗰個 Apps 㗎，因為其實掃完 Apps 之後，你就可以因應唔同嘅時段去訂餐，跟住去攞外賣㗎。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可以話翻俾我聽喎。嚟緊我會繼續去唔同嘅地方，介紹唔同嘅嘢食俾大家㗎。咁今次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